知唔知呢頂係咩帽啊？呢頂叫綠帽。你老母啊！呢頂綠帽係你俾我戴嘅。我而家俾兩條路你行，一係我閹你，一係你自己閹自己。我中意咗你啊！我知你都中意我噶，你驚你大佬啫嘛？你唔好以為我今日冇人敲要搭住你啊！我大把環境，如果阿姐今日肯出翻嚟，唔係話咩啊？啲佬一樣由天落嚟排隊排到落杜老誌啊！我有冇話過要飛你先？我要俾綠帽你戴啊！我驚你戴唔切啊！啱唔啱先？係咯，有咩事同我講啊？你係照佢啦嘛？唔好話照，話晒係我大佬嘅女人，佢嘅事即係我嘅事。夠義氣。咁唔該，你吞咗啲半盒冰寶寶先講嘢。阿嫂有事，大佬又唔喺度，係應該由做細佬嘅咩嘅？財哥，無謂講咁多啦，小數目啫，我啃咗佢啦。半盒啫係嘛？我嚟啊！在這一生裏，有過快樂與心碎。你說過愛在我的身邊，悄悄看我熟睡。聽說你在這刻想我，聽說你在記起我，我也記着每刻往事。也記掛你在那